好，開始。咁各位好，我哋係 T World。加油！加油！加油！咁Where Matters。咁今日咧，我哋就係以一個 video 形式咧，就講一對母女嘅經歷啦。咁以後嚟就係 Teresa 就飾演母親 Marissa 啦。咁Nelly 就飾演女兒 Candice 啦。咁我就飾演父親啦。咁Kate 就飾演一個 work manager。咁我哋而家就去片。Across the water, across the deep blue ocean, under the open sky. Oh my baby, I'm trying. All I hear you in my dreams. I feel your whisper across the sea. I'm keeping you with me in my heart. You make it easier when life gets hard. Lucky I in love, my best friend. Lucky to happen when I happen. 老婆，對生係邊度嚟？小心啲啊，老婆！一個帶好啊，兩個、三個、四個，唔係臭豆啊！我翻嚟啦！好痛啊！我就嚟生啦！我出世啦！你啲媽咪，我哋今日去放風箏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咁我哋聽日11點見啦。OK。你好啊 ，Marissa， 我係 Kate 啊。係啊，我想了解翻咧，你而家個 situation 咧係點㗎？我啱啱先同老公離咗婚，我仲有個5歲嘅女喎。我而家揾唔到嘢做，我又冇收入，我淨係得個每個月23,000嘅贍養費，我都唔知點算啊！Kate，你幫下我啦！我而家真係好驚啊！哦，係，我明白嘅。咁我想問下你有冇咩打算咧？而家係？我真係冇咩打算啊！我淨係想可以供到個女上大學。我而家都唔但求啲咩啦，我哋知我唔知到時死咗定唔知發生咩事，真係冇人養我個女㗎，冇人供佢讀書啊！你知唔知大學筆費用好貴㗎？仲有筆醫療費用咧，卡啦好大支出㗎，仲有而家去上大學咗10幾年咧，我點算啊？邊個同我比啊？有冇啲咩計劃幫到我？係嘅，明白。我而家攞份計劃俾你。嗱，我睇翻你個情況啦
你頭先都同我講到啦，23,000蚊嘅贍養費啦。咁1萬蚊咧就係普通嘅使費嚟嘅。咁嗱，我就會幫你做一個分析喺13,000蚊嗰度。首先咧2500蚊作一個保險嘅繳費啦，8000蚊作一個資產增值，2500蚊咧就作勞動資金。其實我哋公司咧有2個計劃咧係非常之適合你嘅。第一個就係一個多重盡貸安心保嘅全保計劃啦。咁呢一個計劃咧，其實咧係包括人壽啦、危疾、意外、住院同埋住院現金嘅。Touch wood 常見疾病咧，其實可以一筆過 claim 翻20萬嘅美金，即係大約150萬嘅港幣咁嘅。咁另外啦，意外、死亡、斷肢等等咧，你都可以 claim 翻150萬嘅。至於住院啊、做手術等等都係實報實銷咯。例如有一啲麻醉師嘅費用啊、手術費啊、醫生費等等都 OK 嘅。睇翻 Marissa， 其實你好後生，所以我就覺得你可以做翻長少少嘅計劃，攤翻25年去供，咁就會比較平啲嘅。咁其實 Marissa 你覺得點咧？聽落去都唔錯嘅。哦，係。咁我講翻另外一個計劃啊，就係呢一個嘅智星儲蓄計劃啦。咁你可以睇翻第2頁啦。其實都有一啲詳情喺度嘅，就係話咧，你每個月啦可以供翻8000蚊啦，咁即係話1年大概供96,000蚊嘅，10年咧就係96萬到嘅。咁之後到時你就話女女讀大學喎，你想攞翻筆錢出嚟供佢讀大學啦，其實冇問題嘅。咁我 suppose 女女讀大學嗰陣時係18到21歲啦。咁呢一頁咧就寫咗話喺呢4年期間咧，每年咧就可以攞翻大概2萬蚊嘅美金啦，即係156,000蚊嘅港幣。咁你用完呢筆錢之後咧，就話一路咁儲存到退休啦。你又冇收入，但係又想自給自足咁生活喎。我哋睇翻第3頁啊，其實到你60歲嗰陣時咧，你可以每年啦攞翻24,000蚊嘅美金啦，即係大概咧187,200港幣到嘅。咁一路拎到你100歲咯，都冇問題嘅。咁你就話其實你以為就諗完啦，其實就唔係嘅，因為複息嘅關係咧，咁女女咧個 account 係仲有錢嘅，所以到阿 Candice 咧喺79歲嗰陣時咧。Candice 都可以繼續咁拎到佢100歲嘅喎，不特止個 account 仲有350萬嘅美金，咁其實你就可以作為一份禮物俾你嘅後代啊，俾你嘅子孫咁延續呢一份愛咯。咁你覺得點啊？聽落去都唔錯。咁不如我幫你攞個身份證登記下先啦。好啊。好，唔該晒你。我幫到你啊。心中是清楚的，有一天都会停的，让时间说真话。虽然我也害怕，在天黑了以后，我们都不说话，不会有以後。媽咪要走啦，女。呢條連都俾你㗎，佢媽咪永遠都喺你身邊啊！你唔好喊啦，媽咪啊，有你啊，媽咪，喊啦女。記得當初那些溫柔，我和你手。Hello Candice， 我係 AIA 嘅阿 K， 大概20年前，你媽咪幫我買咗2份保險。希望呢一筆錢可以作為你嘅及時雨，同埋對你以後嘅生活有一份保障。細個做完功課，媽咪就會帶我嚟呢個公園玩，呢個充滿回憶嘅地方10幾年都冇變。但係你已經離開咗我，我亦都大個咗，喺 ConU 畢業，
有穩定嘅工作同埋幸福嘅家庭。好可惜，你冇機會聽阿 B 叫你一聲婆婆。嗰時我喺度諗，點解你會咁捨得抌低我？原來最唔捨得、最唔放心嘅人就係我。所以你喺 AIA 一早買咗個保險，以另一個方式陪咗我成長。當時我無依無靠，冇收入，喺最絕望、最彷徨嘅時候，係你嘅愛救咗我。當時我就係用呢一筆保險金一路到大學。媽咪，你放心啊，我而家過得好好，好幸福。好多謝你一早為我計劃好晒，我而家終於明白，為人父母邊個唔想自己仔女生活無憂。所以我都係 AIA 買咗份保險，為下一代做好準備。媽咪 ，I love you, I really do。唔知大家睇完呢段片有咩感受咧？係覺得有趣啊、感動啊，但係悲慘咧？喺片中，媽咪 Marissa 買咗份保障俾佢自己嘅女，係因為佢好驚佢自己日後佢個女嘅生活嘅狀況。而佢就揾咗一個 wealth manager 去幫佢整理財計劃，佢嘅 planning， 佢嘅 financial planning， 而 meet 到佢嘅 needs， 例如話retirement 啊，供佢女上大學等等。但係諗深一層，究竟呢個係咪一個簡單一份保險去買咗？其實唔係，係一份愛，一份關懷。其實正就係 wealth manager 其實係 create 咗呢個愛，呢份關懷。如果例如喺 Marissa 呢個 case 當中，即係媽咪當中。佢又將雖然媽咪離開咗人世，但係佢個女一樣都收到呢筆錢入到大學，而正就係做 financial planner 嘅意見。咁雖然錢唔係萬能，但係冇錢萬萬不能。如果冇事嘅時候，錢可以令到我哋錦上添花。但係如果我哋有事嘅時候，有困境嘅時候，錢係可以用雪中送炭嘅用途。你諗下。就係身為一個 financial plan， 一個 wealth manager， 佢 create 咗呢份保障、呢份保險、呢份愛，就係救到好多 client。當佢喺一個好困境嘅時候，作為一個過渡路。所以我哋覺得financial planner 係好有意義。而當一個 financial planner 幫到一個客人嗰陣，可能短一個 message， 佢就一個多謝、一個感激嘅 message， 或者 wealth manager 嗰種感覺，其實係好感人、好感動。所以喺最後，我想問大家，你哋有冇買咗一份愛俾你哋身邊嘅人咧？咁我哋想喺度諗，我哋 presentation 完之前，我哋想多謝每一位呢個 team 啦，或者幫我哋嘅同事啦，呢一嘅藝術啦，好多謝你。我不顧一切。將一生青春犧牲給我光輝，好多謝一天你改變了我。